喲，繼續嚟係我依個香港 PS5 拍影片，隔離你會望到有個PS5 Pro，就係咧嗰個唔知乜嘢頻道嘅唔知邊個。係啦，冇錯。我而家轉警察先。哦，好啊，好啊，我俾佢出去先。OK。OK，好。我就唔用 mobile，我就用直升機。我用直升機，我梗唔係啦。直升機喺高空嗰度唔知乜鬼嘢。你喺邊啊？我等下睇啊。啊，好冇喎！你攞槍我冇得睇你喺邊個。哦，望到你啦已經。你而家拍緊片㗎。你喺邊呢？我換咗車啦已經。你喺邊啊？但我睇唔到你喺邊啊！我俾你撇甩咗啊！我頭先俾你撇甩咗啊！賭場入邊。哦，OK。你喺賭場嗰一邊。咁我去攞槍先。我梗係未攞槍啦。得，攞咗槍啦。將我依個仔去前邊，將我啲槍嘅仔去前邊。係。我聽到好似你唱緊嘢咁。哦。你知唔知你講緊啲咩㗎？哦。
我原地轉圈圈，原地轉圈圈，咁耐都未出嚟嘅係。咁耐都未出嚟。你喺入邊要啊？夠膽你開門，你射唔到我㗎。Yes！無啦啦 cap 咗圖嘅黐線。好，然之後就到我做賊仔。我用過之前拍過影片一段 YouTube 嘅出去方法，你大家都應該知係咩方法㗎啦，睇咗之後。係啊，係唔得㗎。不是，我走咗出去啦。係啊，梗係會啦。What？點解你會嚟呢個㗎？點解你會嚟呢個㗎？點解你會嚟呢個啊？黐線！點解你會嚟呢個㗎？你快啲咩啊？望到你啦！What？又冇槍咋嘛？冇槍，我係黐黐咗啦我。F，我要 F。我知啊。
你在哪？camping。再見。對唔住，點解佢係都要射警察嘅？我搶個空頭，我搶空頭去同我射警察。有冇見過？哎呀，死咗！燈塔。哦，嗰度應該知。我冇記錯，好似係喺我唔記得咗去咗邊。我知係賭場，我知係賭場，但唔記得咗係邊個位置。哇！你揸船走佬？你揸船走佬？我架 mobile 嘅追到啦！哎呀，唔想卡住咗，卡住咗！我個頭！咦？我個頭啊！我個頭甩咗啦，已經。嚟邊啊？我唔估，講。油站？咁快飆咗去油站嘅你？雖然我都好快。放飛哦！嗰個位置附近好似去過。你竟然揸船上咗我！哎呀，咁都掂唔中！我轉唔到槍，黐線！轉唔到槍啊！冇得幫我 cap 圖。哇，好靚啊！我清除下啲圖片先，無啦啦幫我 cap 圖喎，黐線！咩啊？咩啊？我睇嘅係極
極乜鬼嘢喎？極速喎，我睇係極速喎，我睇係極速。啊！喂，又唔好又幫我 cap 圖住。梗係啦，警察點解唔可以使用武力啊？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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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走先！走先！對唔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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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走先！走先！電你！哎，咁都掂咗。哇！原來嗰棵樹係穿㗎，你好似跌咗啲嘢喎。金 key 卡嚟嘅。哇！我有張金 key 卡啊。係啊。可唔可以冇不停係咁同我影相？我撳緊一咩啊？係啊，冇得買，係冇得買啊！而家 Wallbite 都係講笑啫。係啊，我就要呃你。我有時會剪咯。我咪都係㗎。我諗住我都係一陣間就出㗎啦。投降。阿史無會投降乜鬼嘢啊？乜嘢嚟㗎？哦。我有好多廢車啊。係啊。你可唔可以俾架法拉利俾我？我俾架烏拜你。你要唔要飲快樂肥仔水？我請你飲快樂肥仔水。你講緊啲乜嘢？哦。你拍緊影片㗎，唔好講得咁咩啦。係嘅。我都唔想啊！我都淨係一個拍片新手。咩？開篷車？哦。啊，係喎，我去攞個飛行背包先。我
我帶你一齊過去咯，飛人背包啦。哦，做咩測試開房車？買錯車都可以嘅咩？我唔俾你測試，因為我唔想俾你測試。好理由。你睇下你走得去邊？係啊，睇下你走得有幾快。試車專員，使唔使幫你加速啊？我同你平排啊！我同你玩競速啊！而家你走去邊，我跟住你走去邊，睇下你走得去邊。你咁樣，what the yes！審查下你先。我偷到你個甜甜圈啊！你冇食啊？我轉做賊仔先啊！哦，咁你咪玩足我啦！我都未出去，我未出去呀！我未出去呀！我出咗啦，終於都。拜拜。應該冇咁快到嘅。我 Worldbuy 其實兩方易揾到我啫嘛，我個豪宅，唔係我咁貴嘢，我個
係啊，爆唔到太。就算你啲咩快嘅車都追唔上我㗎啦。咩啊？其實你好容易揾到我嘅，我有條尾流喺後面。What the？係啊，因為你到咯，因為你到咯，我就係望到你到我先唔唱啫嘛。你估下，你估下先。乜鬼嘢？我唔知喎，我唔知喎，應該未必。哇，咁快玩嘅？唔信。係啦。唔信啊！咩啊？我有啊。走路啱啱望到你，首先。係，我就係我唔俾喎，我就唔俾喎，我就唔俾喎。
兩條友。嗯。我，喂，好啊。都可以。嗯。OK。某啲我哋講嘅嘢要剪走咗佢，某啲我哋頭先講咗嘅嘢要剪咗佢。廢話。同埋好長個歌啊！係啊，我問你要唔要飲快樂肥仔水啊？嗰次啫。你講啊，你講。如果想睇翻PS5 Pro 嘅話，就睇翻佢嗰個頻道啦。係啊，我個頻道叫我不是巴士嘛。